歡迎大家收睇我嘅 YouTube channel。今次呢一段片呢就唔係教數學啦，而係教大家考試。咁即係話呢一段片呢就會介紹一啲喺數學嘅 DSE 啦、MC 卷入面呢有一啲嘅計數機嘅技巧呢，我哋可以去到運用嘅。咁其實做呢份卷呢最重要其實都係講求你對數學嘅理解啦。咁所以其實呢呢段片入邊所教嘅技巧呢，我都唔希望呢同學係太過依賴佢嘅。佢呢只係去到輔助你，去幫助你呢將一條數呢係做得快啲，做得準確啲。咁最重要呢都係講求翻你自己對於數學本身嘅理解嘅。喺呢段片入邊呢，主要會同大家分享呢有6大類嘅 MC 題目呢，我哋都可以用計數機呢更加簡易去到做到嘅。咁而家我就逐一去到同大家介紹啦。咁而呢段片呢會有啲長嘅，所以呢如果你係有某啲 part 想 skip 的話呢，你就可以去底下 description 嗰度呢就有一個嘅 content 嘅，咁你就可以呢揀你想睇嘅部分 click 入去睇，咁就可以噶啦。第一類嘅題目就係關於變量嘅應用啦，咁我哋可以睇下呢一條嘅例子，就係 DSE Sample Paper 卷2嘅第31條。咁喺呢條入邊呢，我哋就需要做一啲 rational functions 嘅運算啦。咁其實呢，如果你要揾呢條嘅正確答案呢，你可以唔用手計嘅，而可以用計數機幫你驗算嘅。咁你需要做嘅呢，就係去到善用呢啲計數機可以將數值呢 store 入去 variables 嘅一啲嘅功能啦。咁而家我會示範一次嘅。咁我呢個嘅示範呢就會比較快嘅，因為我想俾大家去到睇下呢喺真實考試嘅場景呢，其實我哋應該要係點樣去到處理啦。所以如果你係見到段片太快嘅，咁你就可以停低啦，或者翻轉頭再睇清楚啲啦。咁我而家就示範一次點樣做啦。咁例如我可以呢先呢 x 係 3.1 嘅，咁呢個數係咩都得嘅，只要係唔係一個太靚仔嘅數呢，咁就得噶啦。咁我首先會將條題目嘅數嗰條算式啦，去到多一次去得出佢嘅數值啦，咁就得到係 0.8264。咁之後呢，我就會將A、B、C、D 每一個嘅答案都會去到篤一次去睇佢嘅數值係咩嘅。咁呢，當你篤到呢，你發現個數值同你原本條題目嘅數值係一樣的話呢，咁即係話呢嗰個呢應該就係正確答案啦。咁但係穩陣起見呢，我次次都會篤晒4個嘅，我唔會一見到有答案我就會停低嘅。係啦，咁所以呢好明顯呢就會見到呢呢個答案係 B 啦，所以呢個就係善用呢 variable 去到驗算嘅方法啦。我哋可以睇多條嘅例題啦。咁呢條呢就係喺2012嘅第19條，咁就係關於 sin cosine。咁其實呢條呢都可以呢去到用計數機驗算嘅。咁我所做嘅就係咁啦，我 let theta 係 51.7 啦。咁呢個純粹都係一個好隨機嘅數，即係總之唔好太靚仔就得噶啦。咁我就會將條題目嘅嗰條算式呢就入落去計數機啦。當然啦，你入之前你要確保你部計數機呢係有個 D 字啦，如果唔係呢，你計出嚟嘅數就會錯晒噶啦。咁用計數機就會計到呢條題目嗰條算式，如果我當 theta 係 51.7 度呢，就會係 2.0430 幾咁樣啦。咁之後我就會4個答案呢都篤一次機嘅。咁我就將你會見到我全部 theta 呢我都用 x 去代替嘅，因為部計數機呢就冇 theta 咁啦，所以我就會用 x 去到代替啦。咁最後呢就會見到好明顯呢個答案係 C 啦。第二類呢，我哋可以靠計數機幫我哋計快啲嘅題目呢，就係關於 complex number 嘅運算。咁就以呢條 practice paper 第34條為例啦。咁呢條我哋就需要計 complex number 嘅乘嘅。咁你就可以咧運用計數機入面咧嘅mode 2咧，我哋就可以入去 complex mode。咁你就可以咧喺計數機入邊打 I 咧，去到做 complex number 嘅加減乘除嘅。咁如果你話你想走出翻呢個 complex mode 翻去正常個 mode 咧，就撳 mode 1咁就可以噶啦。咁我就而家示範下呢條咧可以點樣用計數機做啦。咁首先咧我就入 complex mode 啦，之後我就 let x 咧係 1.7 嘅。咁呢個數其實都係我求其作落去嘅啫。咁之後我就會去到計 complex number 嘅乘啦。咁我用 shift exe 咧就可以睇晒 real part 同 imaginary part 嘅。咁我就知道個答案係 2.1 加 10.7i。但係呢條咧我淨係需要咧去計嗰個嘅real part 啫，所以我淨係需要咧用2.1。
呢個數去到做參考。咁最後咧，我就會根據 x 係 1.7 啦，我就會4個數都篤晒個數值出嚟嘅。咁最後咧就好明顯咧，會見到咧D 就係個答案啦。咁順帶一提啦，我印象中咧舊啲嘅計數機咧，如果你入去 complex mode 咧，你係用唔到 x 呢個 variable 嘅，咁可能你就要轉一轉咧用 A、B 或者 C 啦。咁呢個就注意翻啦。咁你就最重要就係你揾部計數機真係咧自己試一次，睇下 work 唔 work 嘅。咁呢啲嘅計數機技巧全部都需要練習嘅。咁我哋再睇另一條關於 complex number 嘅例題啦。咁呢條係2012年嘅第35條。咁呢條咧，我哋就有個 beta 嘅。咁呢個 beta 你都可以作個數俾佢嘅。咁今次我就作佢係5啦，所以就變咗咧A、B、C、D 咧嗰個嘅答案咧。如果我哋假設 beta 係5的話咧，就會係咁嘅。咁即係我哋就淨係需要咧去到用計數機計一次咧，我哋就得到佢係5加 3i， 所以一睇咧就會知道嗰個答案咧係 A 啦。不過咧 complex number 嘅篤機係有限制嘅，咁就睇下呢條啦。呢條係2013年嘅第36條。咁我想講咧 complex number 篤機嘅限制就係咧，如果 i 嘅嗰個嘅次方咧係大過3的話咧，佢會出 math error 嘅。咁就睇下呢度啦。如果呢度我想企圖計 i 嘅4次方咧，你會見到係計唔到嘅。咁所以呢條應該要點樣篤機咧？咁就應該要咁樣做嘅。咁2次方就可以用翻內置個掣冇問題啦，3次方得啦，但係4次方咧就要咁樣做嘅。咁最後就得到2啦 ，Shift EXE 就得到負 2i 啦，所以我就知個結果係2減 2i 啦。而今次佢係問 real part 啦，所以你就會知個答案係2啦。如果佢喺將來嘅題目咧，佢問你求嗰個 imaginary part 咧，咁你就知個答案係負2啦。咁所以你就會見到其實咧，如果佢個 power 俾得太大，可能係i 嘅100次、1000次啊，你會發現咧你係篤唔到機嘅。所以咧呢個就要睇翻咧你對於數學嗰個理解咯。咁你就需要咧去到理解到咧 i 嘅4次方係1嘅，咁而咧所有i 嘅次方，如果佢係4嘅倍數咧，咁佢都應該係等於1嘅。咁你就要識咁樣去到理解咁樣去做啦，就唔可以依賴晒部計數機。第3類我想同大家分享嘅題目咧，就係關於 quadratic equation 入邊 alpha beta 嘅問題。咁首先咧，我哋需要咧入咗呢條 program 先嘅，咁就睇翻你部機係屬於邊個型號啦，就入翻佢相屬嘅嗰條嘅 program 啦。咁我就會示範一次咧點樣入嘅。咁首先就揀翻你想入邊個位啦，有1、2、3、4啦。咁我哋通常都揀 mode 1噶啦。咁如果你想入問號嘅話，就撳 Shift 3咧就有得揀嘅。咁如果你想入冒號的話咧，就直接撳 EXE 就得噶啦。咁如果你想撳嗰啲咩箭嘴 A、箭嘴 B、箭嘴 C 咧，你就用翻你之前 store variable 嘅方法，撳翻 Shift STO 再撳翻嗰個嘅你要嗰個 variable 啦，咁佢就自然會出嚟噶啦。咁而嗰個黑色嘅三角形都係啦，撳 Shift 3咧就有得揀嘅。咁你就變咗咁樣去跟住入咧，應該就唔會太難。應該咧就都好快就可以入完噶啦。咁最後入完咧，你就撳右上角嗰個按掣出翻去就得噶啦。咁有啲學生成日都好驚啦，我撳呢個按掣會唔會所有嘢都洗晒㗎？咁其實唔會嘅。總之你就入完 program 之後咧，你想出翻去咧，撳翻右上角呢個按掣咧，咁就好安全噶啦。咁我哋而家就睇下咧practice paper 第33條嘅呢條啦。咁呢條咧我哋就俾咗條 quadratic equation 啦，就需要揾 alpha 3次加 beta 3次嘅。咁呢度咧麻煩咗就係佢有個 k 啊。咁你就可以咧作 k 係某個數，即係我哋可以作 k 係5啦。咁部計數機就冇 k 啦，我就用 a 去到代替啦。咁我就可以 a、b、c、d 咧都讀一次先嘅。咁我就會知道咧，如果我假設咗個 k 係等於5的話咧，咁分別 A、B、C、D 嘅值係幾多啦？咁我就會知道咧，最終咧，如果 alpha 3次加 beta 3次係等於呢個值咧，咁呢個就係我要嘅答案啦。係啦，咁跟住咧，我只需要用翻我正話個 program 去到篤機，A 係1啦，B 係負5啦，C 係3咧。咁篤完之後咧，其實咧嗰個 alpha 同 beta 就會多咗喺 x 同 y 嗰度。咁我只需要計翻 x 3次加 y 3次就得㗎啦，因為佢個 root 咧已經自動 store 咗落 x 同 y 嗰度。咁我最後得到個答案係80，咁所以我就知咧嗰個答案咧係 C 啦。
咁順帶一提啦，其實如果你嗰個 K 咧，你個數作得太細，例如咁可能你係作1的話咧，其實你呢條咧你係唔會有 real root 嘅，即係你篤完咧篤機，你會發覺係 math error 計唔到 root 嘅，所以咧有陣時都未必係咁順利嘅。咁如果你數學嘅 sense 好少少，咁你就會知你個 K 咧只要足夠大啦，即係你只要嗰個數咧係大少少啦，即係唔好可能係1啊、2啊，咁可能如果係大少可能係5啊、6、7嘅話咧，咁足夠大咧，佢就會有 root 噶啦，咁你就自然咧都可以咧去揾到你要嘅嗰個答案嘅。而第4類嘅題目咧就係關於 quadratic function 嘅 vertex 嘅，咁我哋就可以咧透過呢條 program 咧就叫計數機咧幫我哋計一條 quadratic function 嘅 vertex 出嚟嘅。咁咧首先咧入咗呢條嘅 program 啦，咁入完呢條 program 之後咧就可以睇下之後呢條例題啦。呢一條咧係2013年嘅第7條，咁其實呢條咧用計數機計咧就唔會快好多嘅，但係最主要咧係想俾你睇下咧，你可以用個 program 去幫你計 vertex 嘅。咁喺呢條題目咧，你就有一條 quadratic function 啦，但係個 a 同 b 咧要你自己揾嘅。咁所以你要做嘅就係咁啦。首先你第一樣嘢你知嘅就係個 b 咧應該係等於負10嘅，因為個 b 即係個 y-intercept 啦。咁另外咧，你就知道個 x-intercept 係1嘅，所以咧，當你知道當 x 係1嘅時候 ，y 就會係0。咁咧就可以咧 solve 埋個 a 出嚟，咁你就會知道個 a 係12啦。咁當你知道個 a 係12咧，咁你就有條完整嘅 quadratic function，咁你就可以咧叫部計數機咧去揾嗰個 vertex 俾你。咁你就入翻 a 係-2啦 ，b 係12啦 ，c 係-10啦，咁你就會得到個 vertex 係38啦。咁今次呢條題目咧，佢唔係直接問你 vertex 啦，佢係問你個 axis of symmetry， 所以你就需要咧睇嗰個vertex 嘅 x coordinate， 所以你就會知道咧最後個答案咧係 x 等於3，即係 b 啦。咁所以呢個 program 就可以幫你咧，當你係有一條 quadratic function，你又想知佢個 vertex 嘅時候咧，其實你可以咧直接篤機咧就可以出到嚟嘅，咁就可以咧咁俾你有個更加直接嘅方法去揾 vertex， 唔使下下咧都用 completing the square 啦。第5類嘅題目咧就係關於從 equation of circle 去揾圓心半徑嘅題目。咁呢條 program 咧就可以幫你咧去揾一個圓形嘅圓心同半徑嘅。如果你已經知道咗佢嘅 equation 的話，咁你就可以睇下之後嗰條例題啦，就會明咧佢有咩用噶啦。呢一條咧係 practice paper 嘅第27條。咁呢條咧佢就俾咗一條 equation of circle 俾你，咁就叫你判斷咧邊一句係啱，邊句係錯嘅。咁首先其實麻煩在就係咧呢個 equation of circle 咧，佢個 x 二次同 y 二次咧前面有個2啊。咁咧其實咧佢嗰個 standard form 咧，佢係就或者佢個 general form 啦，前邊咧係冇2嘅，佢個 coefficient 係1嘅應該，所以你就要先咧左右除咗2先嘅。所以其實咧最終咧呢一條字係我哋篤機用嘅 equation of circle。咁你就篤翻3個數啦，就入翻4啦、-6同3 over 2。咁你就得到咧嗰個嘅圓心係-2同3，而個半徑咧就係 3.39 幾嘅。咁之後我哋就可以判斷到咧，其實第一句應該係啱嘅，因為佢嘅圓心係-2、3啦。如果半徑係7就唔啱嘅，因為你知佢係 3.39 幾啦。咁最後咧佢就問呢點喺個圓形外定圓形內。咁其實咧做呢條咧你可以有個策略嘅，就係你可以咧問監考員咧去拎一張 graph paper。咁其實喺DSE 嘅卷2嘅時間咧，考生係有權問監考員去拎一張嘅 graph paper 嘅。咁而你都可以帶圓規入去噶嘛，你都可以帶間尺噶嘛。所以咧你用完 graph paper 咧，你就可以畫到呢個圓形出嚟，而你咧就可以自然咧去揾下2、3就係呢個位啦。所以你就咧會判斷到咧，其實咧第3句係啱啦，所以1、3都啱，所以最後答案係 B 咯。咁我哋再睇多一條咧關於 equation of circle 嘅題目。咁呢條咧係2013年嘅第25條嚟嘅，咁都好類似嘅，就係俾咗條 equation of circle 俾你，咁就叫你判斷邊句啱邊句錯啦。咁今次同樣啦，我哋因為我嗰個 x 二次同 y 二次咧。嗰個係數就即係個 coefficient 要係1嘅，而佢而家就撚住個2咧，所以我哋就要左右除咗2先嘅。咁最終咧，其實呢一條咧先係我哋篤機用嘅 equation of circle。咁你就又篤翻3個數啦，就篤翻-2啦、4啦、
同負5 over 2，咁就會得到個圓心係1負2，而咧嗰個半徑咧係 2.73 幾嘅。咁我哋咧就睇第一句，我哋就知道唔啱啦，因為個半徑係 2.73 幾嘛，咁點會係5咧？所以一就唔啱啦。咁2同3咧就係一啲幾何嘅問題嚟嘅，咁都係用翻嗰個策略啦，就用翻個 graph paper 咧畫翻佢出嚟，咁個 PQ 就喺呢一度啦。咁所以你會見到咧，其實咧PQ 呢條線咧根本同呢個圓形咧就冇相交啦。咁你用圓規間尺就自然會畫到呢幅圖噶啦。咁佢嗰個PQ 嘅終點，即係佢嘅 midpoint 咧，自然都會喺呢個圓形出面嘅。咁所以第二句就啱啦，因為真係喺出面啦。咁第三句就話如果 G 係嗰個 centre 啦。咁個 PGQ 咧，究竟係咪鋭角咧？咁其實你呢個你用眼睇咧，或者你用圓規你都度到噶啦。鋭角即係細過90度嘅角啦，所以你就知咧，其實咧佢真係一個鋭角嚟嘅。咁所以從中咧，你就會見到咧2、3都啱嘅，所以個答案就係 D 啦。最後一類嘅題目咧，就係關於咧兩條 equation 兩個 unknown 嘅題目嘅。咁呢條 program 咧就可以幫我哋去到 solve 呢啲咧兩條 equation 兩個 unknown 嘅題目嘅。咁你就睇下之後嗰條嘅 example 啦。呢條咧係2012年嘅第10條，咁就係關於 variation 嘅題目。咁其實都好常見嘅。咁咧就係話咧有個數叫 y 啦，咁 y 就有兩部分嘅。咁一部分就隨住 x square 咧 directly 咁 vary 啦，另一個部分就係隨住 x 咧 inversely 咁 vary 啦。咁你就可以寫翻 y 同 x 嗰條關係式出嚟嘅，就係 k1x 2次加 k2 over x 啦。咁跟住就用佢條題目俾嘅條件咧，就係當 x 係1嘅時候 y 係負4，同埋當 x 係2嘅時候 y 係5咧，其實我哋就可以寫到咧 k1 同 k2 嘅聯立方程出嚟嘅。咁之後就可以篤記啦。首先篤第一條式先啦，就係1同負4啦。咁第二條式就係咧4 1/2同5啦，就將關鍵嘅 coefficient 入晒啦。最後就 solve 到咧 k1 係2，k2 咧就係負6。咁你就可以咧得到咧 y 同 x 咧嗰條完整嘅關係式。咁最後佢問當 x 係負2嘅時候 y 係咩？咁你就將負2擺入 x 嗰度啦，跟住就篤 2x 2次減6 over x。咁最後就會得到個答案係11啦。所以你就會知咧嗰個答案咧應該就係 D 啦。呢6種題目嘅技巧咧大致上就係咁啦。希望呢啲計數機嘅技巧可以幫助到你去應付公開試啦。最後咧，我想強調翻同一樣嘢，就係咧同學係唔應該過分依賴呢啲技巧嘅，因為咧數學嘅題型咧成日都會變嘅。如果佢一變咧，可能你就會用唔翻呢啲嘅技巧。所以最重要都係咧，你要識變通啦，你要下苦功去溫習啦，同埋你對於數學嘅概念咧嘅理解都係深入嘅。咁如果咧你係仲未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的話咧，我都好希望你咧可以撳一撳底下個掣去 subscribe 咗佢啦。因為當我見到越多人 subscribe 咗，咁我就知道個 channel 越多人見到啦。咁我亦都會更加有動力咧去到製作更多嘅影片嘅。今次咧就講到呢度，下次咧再見，拜拜。